聽我哋成個鐘啦，咁而家個時間咧就大家有份參與噶啦嚇。咁個情況咁樣，如果呢一邊嘅朋友想發問嘅話咧，你舉手我俾個咪你啦。但係如果嗰邊嘅朋友咧，你就需要行出嚟嘅，因為我哋鏡頭唔會令佢後邊嘅，好嘛？啊，你知道嘅情況。好，邊個想第一個發問？我想問。啊，咁你要行出嚟。企喺邊度？係企喺度得㗎。好啊，鏡頭影到我哋個。鏡頭影到得。喺呢度，呢度。其實就講得啦。影到就得。得㗎啦，得㗎。好，影到㗎啦。其實我想問阿黃生嘅，你頭先話咧，因為唔識你㗎嘛，咁咧就阿明啊，我想問阿明咧，你即係頭先提到話有啲衝突嗰度咧，我唔係好明咧，點解我哋大家都係爭取民主咧？點解我哋會有衝突嘅？即係我唔係好明點解會有衝突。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俾我哋聽，或者有啲俾我聽？但係你係咪一向你冇留意成個運動啊？你再知，可能佢冇留意，但係點樣答佢咧？哦，逐個答啊！嚇，逐個答。你聽咗先啦。一問一答㗎嘛。其實我係想問嗰個唔係講個別嘅衝突啦，我話個意識形態點解會有衝突？Sorry， 可唔可以具體啲啊？即係話係邊一個同邊一個嘅衝突？具體好嘛？佢就想嚟解同陣營，我哋同陣營嘅人，同陣營即係非建制陣營啊！點解有衝突咧？咁樣團結喺一齊，會由於唔有衝突而唔夠團結喺一齊嗰個問題。個衝突係乜嘢？係啦，即係因為你就頭先已經講咗話係我哋係會有衝突㗎，即係所以就唔能夠團結埋一齊，但係我哋都要檢討㗎嘛。咁但係我唔係好明點解我哋既然知道我哋係需要團結，個團結原因係因為有衝突，點解我哋唔 resolve 呢啲衝突，令到我哋可以團結埋一齊？哦，係啱。其實林亞賢講嘅嗰個核心喺光譜，即係咧，譬如你成個嘅民主派裏邊咧，會有唔同嘅路線嘅。即係譬如好簡單，我哋譬如話社民連咁樣先啦嚇，我哋會話講我哋要透過議會嘅拉布啊，透過街頭嘅公民抗命啊咁樣。但係可能喺成個民主派嘅光譜裏邊咧，佢哋有啲嘅民主派未必好似係我哋咁諗嘅。佢哋會覺得話拉布我哋唔可以喺財政預算案度拉嘅喎。如果係咁咧，啲街坊咧佢會唔明白，或者咧覺得我哋咁樣做咧係會得失到啲街坊嚇，令到啲工程咧係過唔到嘅時候咧會俾人鬧嘅咁樣。咁佢會採一個比較你話叫佢保守又得，温和又得嗱，佢會用呢種態度咧去諗呢樣嘢。咁當然事實上梗係會有一個嘅所謂嘅衝突喺度啦，但係不過我啱啱講嗰個咧唔係我哋同埋即係温和派即係講嗰嘅衝突。當然一直以嚟大家話畫個圈嘅時候咧，要大家去彼此合作嘅時候咧，基本上咧就係喺所謂而家話定咗叫非建制派係咪？咁基本上都係泛民主派同埋。即係我哋有譬如有啲散後啊，或者我哋呢啲嘅叫激進派啦嚇。咁你話咁至於我話嗰個嘅比較大啲嘅衝突咧，其實就係喺嗰個嘅同所謂嘅本土派之間，同民主派即係大家裏邊嘅爭拗。咁嗰個咧係更加難處理嘅，因為個本土派嗰個咧就係你想同佢一齊合作咧，佢都會照樣去嚼你嘅。其實唔多本土派咧，我嘅理解就係而家喺泛民裏面咧，都係有好多衝突啊，或者先開始。唔係，其實簡單，我想簡單啲講，喺佢哋夾喺中間嘅社民連個角色就係激進派認為佢哋唔夠激進，温和派嘅人覺得唔講激進派，我而家講緊4條3號啊，即係就佢3個啫。佢哋3個政黨可唔可以團結喺埋一齊，而一齊嚟做嘢咧？其實我個問題呢個。講兩句啦，我講兩句啦嚇。呢位朋友，我諗都不難去了解嚇。有啲好冧民主黨嘅人，就唔冧公民黨嘅。反之亦然。真係直接啦。呢個唔係壞事。OK。
因為咧你個餅咧係可以越做越大嘅。你睇下最近公布咗嗰個臨時選民登記冊，年輕人嘅登記咧係令人極之失望嘅。好啦，咁我又成日都咁諗啊嚇，即係如果嗰啲勇武啊，或者係呢個港獨啊咁樣啊派啊，咁嗰啲嘢我就唔啱講噶，我講嘅人都唔信啦，係咪？好啦，咁譬如佢哋有冇能力係去做大個餅嘅意思，即係揾咗嗰啲係好 buy 佢哋嘅，佢哋嗰啲 fans 出嚟登記咧，登記都唔得喎。即係嗱，咁唔得嘅時候，佢就要攞立法會嗰啲資源，即係立法會議員嘅資源啊。其實講咗啦，呢個唔係我講嘅，係佢哋親口講嘅，就話要攞立法會嗰啲資源，佢要選到做立法會議員，咁咧就要用啲資源嚟壯大自己嗰個支派咁樣嚇。咁當然我覺得呢個就唔係好啱嘅動機啦嚇，即係但係即係呢個或者如果大家有興趣辯論再辯論啦。但係你要諗下咧，咁嘅情況咧就係佢揾唔到啲新人去登記，咁啊點啊？要搶我哋嗰啲票咯，你明唔明啊？嗰個衝突咪喺度咯，個衝突咪都發生咯。嗱，點解？我明啊，但係其實我嘅問題最主要就係話，其實點解唔可以全部非暴力抗爭嘅團體組織為一個single嘅團體嚟到去爭取票權，而內部再，譬如舉個例啊，健哥你哋幾位或者其他振臂一呼係嘛？合拼成為一個合拼係嘛？咁然之後咧就跟住就去集結晒所有嘅力量一齊，然之後咧你哋之間即係你哋呢啲我哋叫做即係內部嘅勢力啦咁樣嚟計咧，就係話點樣去平衡咧？就係內部嘅事，但係咧對外咧係同一個方向。即係我嘅問題係呢個。唔係我明嘅。我而家唔係講咧，我明嘅。即係暴力抗爭同非暴力抗爭。我而家淨係講。唔係唔得嘅。和平抗爭。唔係我明嘅，明。我講兩句啦，我講兩句啦。係可以。即係如果譬如你講想像啊，譬如如果有一日民主派真係有機會喺香港執政嘅意思，即係話我哋會有一個人真係選到做特首，而佢可以組班。組班嘅時候，咩叫做在朝咧？你就有位可以派俾人嘅，即係你做咩部長，你做咩局長咁樣嗰啲啊，叫做你明我講咩？你在野同在朝，你明嗎？你明我講咩話？我明你講咩，不過我都唔嗱，我未講完嘅其實。當我哋去到嗰個位嘅時候，我相信咧民主派嘅各個山頭咧係有一個誘因同埋契機去組合啦。即係由我去選特首嗰陣時，啲人已經大叫我哇！你都係統合民主派啦，做盟主啦。哇！多謝夾成為做唔到嘅，做唔到嘅。你唔好話呢樣嘢啊！你識戴耀廷我？識個名都未聽過，唔係嘛？嚇？我好崇拜佢。你好崇拜佢啦，咁你得啦。你知道佢想搞雷霆救兵啦？我知啊，咁佢嗰個由上而下嘅咧？佢自己都放棄咗啦，而家係搞由下而上啊嘛。咁點解由上而下佢放棄咗？喂，就係咪做唔到啊嘛？我講緊點解咧？譬如你新東新西，好客觀嘅啫。新東新西，我諗咧今次咧20-30張名單咧20零張閒地啊。上一屆19啦。係啦嚇。咁所以咧，你諗下，如果你係搏末席啊入去嘅時候咁碎片。末席10000零票都可能得嘅喎，2萬樓上啊，差唔多實得咁滯。好啦，咁跟住咧，由於梁天琦攞到66000啊嘛，咁就好多呢啲年輕人咧就心紅啊，個個都諗住我攞末席，即係人人咧就有機會，冇人有把握。咁你點協調啊？所以咧，點解你嘅偶像都放棄咧，就係咁咯。因為你諗下喎，即係如果你淨係公民黨、民主黨、工黨當啊、社民連或者係小麗老師佢哋咁，我哋五個人入閘啦。咁跟住有16張名單唔入閘，咁點啊？所以佢都放棄咗。嗱，有陣時有啲嘢咧係咁樣嘅，
水到渠成，就咧揠苗助長咧就冇咩好結果，冇幸福嘅。咁而家其實我有啲同意阿浩銘頭先嗰個結論啦，即係你而家共產黨梗係想你碎片化啦，咁但係我哋梗係想盡量唔好碎片化啦，但係個客觀環境咧都係一定要碎水地嘅。不過唯一我哋嘅即係安樂啲嘅就係佢哋嗰邊都好碎片，佢哋嗰邊真係碎得好緊要。保皇黨啊，唉，你有冇睇？你識唔識捉樹根啊？你知啊？你知我講咩碎片啊？即係佢哋都碎片啊！而家即係中聯辦咧係控制唔到啊！即係我嘅感覺就係咁啦，因為我又喺立法會望住呢班朋友啦，係咪？中聯係控制駕馭唔到形勢，所以而家佢好亂。而家問題就係佢亂啲定我亂啲啫。即係9月4號咧，總之一個亂局。咁啊，大家各自咧就用自己嘅魅力嚟用你嘅論述嗱，民主選舉係咁嘅。公道在咩咧？就係嗱，而家我哋全部都係有上限㗎啦，即係選舉經費有上限啦。個時間空間亦都係一樣嘅嚇，理論上係由7月10號報名到7月29號截止報名，跟住做到9月4號咁就係咁先啦。喺呢段時間裏邊，大家爭取你嗰個即係去推銷自己嘅有咩最正嘅嘢啦？你推銷自己靚仔得，勇武得靚女得，咁乜都得啦。總之呢啲係公道嘅嚇，即係你係得嗰個時空啊嘛。咁我諗睇下今次都似係咁噶啦，今次似係咁樣啊但係當然我又咪完全放棄晒，即係有一啲可能性嘅各區嚟，唔係區區做到即係有啲區咧，可能你可以譬如即係有2個大黨加一個呢一個年輕人咁樣一齊到最後嗰2個禮拜一齊宣傳，唔係唔得，係有可能嘅。你嗰區有可能係有可能嘅即係有咁可能噶嘛，係咪？即係咁你嗰啲民主派嘅支持者，你咪有支頂咯。即係話咁呢3個係一齊宣傳嘅喎，係咪？如果1加3票咁，我就1人1票咧咁樣。呢啲咧係我覺得我哋唔應該放棄，即係喺有限嘅空間裏邊，盡量幫啲選民，冇等佢冇咁頭痕，俾啲指痕藥佢。但係咧就唔係區做到嘅，老實講，即係你一定要明白呢樣嘢。我亦都咁講，我成日覺得你嘅偶像咧有啲嘢咧我就唔明。嗱，即係佢話聰明選民啊嘛，你如果信啲選民係聰明嘅咧，你真係要尊重佢。聰明選民同雷動2個計劃。我知一個由下而上啊嘛。嗱，個聰明選民咧，你信佢聰明嘅話咧，你真係要相信佢嘅智慧嘅。嗱。其實咧，我就都唔敢講話做咗好耐政治人我都12年啫。但係咧，我經歷嘅選舉咧，我覺得如果你唔係去即係夾硬嚟到去影響嗰啲我哋嘅支持者嗰啲配票咧，佢一配下咧，其實幾勻循嘅喎。好得意。即係好得意喎。好得意。即係佢係幾勻循下嘅。但係如果你係真係幾聰明嘅，所以即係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係，我叫做聰明選民。又乜嘢雷動聲納，跟住雷霆聲納好似唔緊要啦，咁上下。咁好啦，咁總之咧，你試圖影響佢嘅時候咧，嗱，我仲要向阿教授學習，因為而家我約緊佢啊，即係約佢傾嗰個詳情。咁但係咧，就嗰啲嘢咧，就因為點解民建聯做到咧？因為佢犯法做啊嘛。因為你聽阿 Tree 根講㗎啦，佢爆料啊嘛而家，佢話用即係票站調查。但其實我知嘅嗱，即係我講埋呢句啦，即係可能你大家有興趣。我窮咗2屆立法會選舉之力我先至可以肯定佢哋點樣做得咁準成。尤其是最經典嘅就係譚耀宗、梁志祥同阿陳恒鑌呢3條凹陷喺新界西，點解做得咁精彩？好犀利！點解咁犀利咧？冇差唔多幾乎講得誇張啲，1票都冇嘥嘅。你呢個點搞㗎？首先咧，佢係違法就做嗰啲票站民調，然後報翻去一個中央啦。嗱呢樣嘢咧，你嘅偶像一定唔會做嘅，因為犯法啊嘛。咁呢度已經做唔到咯喎，一樣。但係我哋冇人會做喺度，所以我哋做唔到咯，你明嘛？第二樣嘢，
我想講點解佢咁準嘅？可能阿森哥你哋會清楚啲咧。即係我窮咗2屆咧，我終於明白啦。佢哋嗰啲裝腳啊，即係喺區議員咧，就企喺個票站度點人嘅。張三李四甲乙丙丁投咗，佢知道投咩㗎嘛？因為平時成間名總佢知道㗎嘛，冚唪唥掌握晒㗎嘛。好啦，咁咧就1點鐘到埋一次數，咁然後咧就5點鐘到埋一次數。我哋都見到咧，即係譬如上一屆啦，喺九龍東啦，明明着緊藍色呢個民建聯陳鑑林啲衫嘅，5點半行去後邊換衫，換咗條粉紅色嘅，就係佢知邊個粉紅色啊？契仔啊！即係佢係好準，然後咧佢咧就一個嗰啲。即係叫做一個小組咁嘛，即係每個小組可能50-60人到嘅啫，唔好投住嘅，佢嗰啲係按兵不動嘅。佢等中央指揮嗱，而家你偶像咪想學咯，佢就想學嘛，雷霆救兵嘛。佢就話1萬人，跟住咧將佢哋分開組長睇，等 Telegram 去呢個發號施令咁樣啊。嗱，個概念係有喺度嘅，概念有。但係咧，民建聯嗰啲係做唔到啊嘛！你點樣可能會有佢嗰種咁樣嘅蛇齋餅種嘅關係，然後有個中央嘅統籌係用嗰啲非法嘅票站民調加埋裝腳嘅觀察，跟住打電話拍門上屋上樓，呢啲就係唔掂。所以我就向佢請教，就係點樣搞呢啲嘢咧咁樣。我約緊佢嘅人啊。呢邊有冇啊？我都想講下喎，嘥你哋少少時間，因為頭先你嘅問題係點解唔能夠團結？當然有利益嘅問題嘅，即係頭先阿銘都講過比例代表制。如果講選舉啊多議席單票制，一人投一票，咁我哋2個 friend 嘅，但係你投佢定投我先，咁就難免我同佢有衝突啦，即係呢個意思啦咁樣。咁但係除咗就係選舉之外，平時都係好多分化嘅。我嚟解釋下點解我頭先要講，即係良心係即係最重要。咁當然啦，仲有其他原因啦。我哋都知道公民社會入邊有好多嘅滲透，係刻意喺唔同嘅組織之間搞分化啦。即係呢啲所謂嘅鬼，呢啲一定有嘅其實。咁但係除咗呢啲是非嘅，我諗大家都感受到嘅，每個 group 都勁多是非同你搞分化嘅。除咗呢啲之外咧，講到底其實有啲係要憑良心嘅。管治者咧係真係刻意搞緊團體之間嘅分化。我想問咧。呢度有幾多朋友係深水埗街坊嘅？1個、2個，係啦，3個 ，OK。因為我啱呢排就牽涉嘅係另外一個，又唔係叫分析，即係議題入邊嘅，就係大家都知道棒仔係要搬埋嗰個即係布藝嘅市場。咁知唔知而家政府係 propose 佢哋搬去邊度啊？政府就提議佢哋搬去通州街嘅街市。街坊可能知道啦，通州街嘅街市，大家知唔知道其實係咩性質嘅地方啊？濕貨，有小販喺入邊啦，係咪？仲有咧？係啦，有無家者，有露宿者喺嗰度。咁即係話咧，如果棒仔嘅小販們搬去通州街嘅街市，會形成一個咩問題咧？就係無家者更加無家啦，即係而家暫且喺嗰度住啦。咁但係佢可以去邊呢？當周圍其實都已經仕紳化得好緊要，當周圍其實已經係趕絕佢哋㗎啦。大家都知道，連嗰啲公園咧都係成日撒臭粉啦，同埋嗰啲長凳咧已經係特別咁樣興建，令佢哋唔瞓得啦。其實某啲地方已經係最後嘅棲身之地嚟㗎啦。咁嘅時候，咁你諗下喎，撐棒仔嘅有一堆公民社會入邊嘅人，撐露宿者嘅有公民社會入邊嘅另外一啲人。大家都係無退路嘅，點解啊？棒仔嗰笪地愛嚟起居屋嘅，冇人想阻住起居屋噶嘛，棒仔一定要搬。政府淨係俾一個 option 你，通州街街市，政府就係利用你嘅走投無路嚟幫佢操刀，逼到另外一班走投無路嘅人更走投無路。咁最後我哋每個人都喺生存嘅邊緣，然後政府就揾我哋嘅利益，揾我哋嘅存在嚟搞分化，明明相安無事嘅街坊，結果就被逼，即係而家未有起紛爭啦。我意思係，但係你睇到佢係想你哋起紛爭，咁嘅時候，
究竟點團結呢？係有好多人喺度刻意搞分化，咁所以你講緊嗰啲人，唔好意思啊，你講緊嗰啲人係管治者咯，係嘛？佢哋派落嚟嘅有好多嘅滲透咯。即係我唔即係唔知道點樣做嘅，但係其實我想像咧就係、如果你講嗰個例子咧，如果我哋非暴力講嘅話咧，其實呢兩個所謂被影響嘅群體啊，團結埋一齊可以同政府講數㗎嘛。而家嘅問題就係話咧，點講先？我唔知點樣做啊，但係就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可行嘅做法咯。嗱，呢個可以嘅。因為其實咧無論你點樣去退讓俾共產黨或者香港政府梁振英咧，個結果都係一樣。It's a matter of time 嚟嘅，係幾時？所以其實根本係唔值得咁樣做。所以我哋大家都係諗要團結，但係呢個問題係分化點嚟啊嘛？我咪話俾你聽，分化係咁嚟咯。而家我哋係好希望大家係有共識，係能夠團結。問題就係當你感受得到，即係譬如棒仔同埋露宿者啦，當你感受到你已經喺個存在嘅底線啊，喺個邊緣啊，而家有千難萬難，有一個生機，你唔容易放棄佢㗎。係嘛？你會覺得誒，到如果拗第二度政府唔俾，咁咪仲衰咁啊！嗰個誘因係大㗎，即係堅持分化，咁所以就要做好多嘅功夫去做團結咯。咁所以我建議就應該係鼓勵嗰啲沉默嘅支持者出嚟咯。但係好啦，我覺得大家可以討論嘅，但係我去展述咯。其實而家係發生緊有好多滲透也好，即係由上而下咁樣去搞局又好，其實係令到你喺嗰個存在啦、利益啦等等咧，係被逼係要開始要去諗啊！人哋想令你有紛爭，我哋要點樣團結咧？咁樣。我等我答下你，嘗試去講我睇法你嗰個問題先啦。點解會有矛盾？對咪？擠埋。點解有矛盾？點解會有衝突？我哋翻到共產黨呢一幾廿年，從20年代響 AB 團響江西到延安，到40年代到50年代反右派，因為呢啲所做法一個簡單嘅名詞，第五中隊有冇人唔識嘅？第五中隊。我哋解釋啦。我先講我先啦。我係參加中國政治，甚至思考研究。你要解。我等佢解釋已經40幾年。我話冇啊。我解釋第五中隊嘅名詞來自邊度？第五中隊名詞來。唔好意思，真係我哋唔可以離題㗎。唔可以離題。咁我就唔解釋佢啦嘛。冇解釋嚇。唔好解釋，大家去上網下就得啦。第五中隊。第二個問題就講翻你頭先所講嗰個選舉個最關鍵嘅問題，我願意講呢個問題。最關鍵嘅問題，我哋面對嘅唔係建制派，我哋面對嘅係共產黨。要明白呢一點喎。共產黨係一直到10幾年呢個選舉，呢唔係西環，係響深圳中聯辦個酒店，每次佢哋培訓民建聯又好，或者係工聯會都係響度培訓嘅。嗰條友我識得佢，請我食飯。因為每個區都有佢嘅辦事處，每個區都有佢嘅辦事處，所有嘅做法佢有專門個錢嘅資源冇問題，比你多得是。所以話你要面對嘅係呢一班人。今時今日有機會，我點樣話呢？今時今日有機會，因為中聯辦嗰條友呢係面對調查，面對買政協。人大代表個2000萬嗰個調查，佢最近都唔敢出聲，最近出聲嗰啲全部係梁振英個老鄉嚟嘅，係嘛？都係山東嗰班山東佬俾錢，邊個俾錢邊同邊個講話？你班傻佬傻仔唔係俾錢，係俾自己良心去做嘢嘅。所以呢個要明白嗰個你面對嗰係邊個？所以我認為香港冇建制派同非建制派嘅關係，香港只有共黨與非共黨嘅關係，只係兩大派別。簡單講啦，我再俾1分鐘喎。我要講嘅，我頭先講過，我喺香港從事香港研究，我係趙天恩牧師個研究助理，82年為教會做過一個大 project。我要講我自己先，我個政治觀點獨立，只係解決嗰個困局就係香港獨立。但係我所講嘅獨立同而家
市面上所講嘅獨立係兩回事。因為頭先講嘅大五中對市面好多獨立係同北京有關係嘅。我講嘅獨立，如果你哋中意睇，可以睇我嘅 Facebook， 或者講多2年啦。關於獨立嘅 why 點解獨立，如何獨立，我都有所思考，但係唔係好完整，因為我係外行啊，我唔會，我後生嘅時候參加政治，而家退休啦，經過香港我又講翻啫。所以話香港最大獨立嘅最大框境係香港。你介紹下你個 Facebook， 我哋上去睇咪得咯。Tom Chan， 哦得啦，大家記住 Tom Chan， 得好，多謝你，多謝你。好呢邊，唔好意思啊，呢邊嘅朋友有冇？嚇，有冇呢位？Hello， 小黎老師、村長、Alan。係。咁啊講啦，睇嗰位朋友都講過話點解我哋唔可以合埋一齊咧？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就係話，我哋一個屋企裏邊，有人中意食麥當勞即係叫做早餐，有人中意買麥都油炸鬼，阿媽中意自己喺屋企廚房整，咁冇辦法合得埋。但係呢個係咪唔好啊？一家人始終都係一家人，唔會分得開，所以唔使擔心。咁但係有一個好處咧，我哋要知道我哋香港而家所謂我哋要肯行出嚟講嘢抗議政府嘅，咁我哋都被人視為反革命㗎啦。跟住喺大陸共產黨佢哋自己個思想架嗰你就算你唔講都好啦，你行出嚟攬住條黃絲，你已經係反革命㗎啦。咁但係剛才阿村長最尾個結論咧就係話我哋要團結，我哋團結呢個係好緊要。無論如何，我哋自己點樣都唔好放棄我哋今日肯企出嚟呢個思想，或者你唔認同呢啲政黨政棍，但係我哋有一個思想係咩思想？一個公義嘅思想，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好，多謝。好。唔好意思啊，我想問下黃浩明，因為頭先你嗰個建議咧，我覺得幾好，就係你咪話即係我哋其實講多啲即係黨與黨之間又好啦，或者我哋啲雨傘組織又好啦。咁其實我哋應該諗翻啲即係議題出嚟講，就話譬如你而家講緊話有時民生上嘅嘢啦，用呢樣嘢嚟做標榜咁講啦。譬如講緊即係全民退保啊，或者街市嗰啲。咁其實即係你頭先就咁樣建議啦。其實又你咁諗下我想問你哋其他組織有冇諗過真係實行或譬如小李老師自己成日搞小販啦，咁或者黃浩明你都成日搞領展啦，咁其實朱凱廸都搞緊㗎嘛，係咪先？咁你有冇有時兩組團結一個力量咁樣譬如其實朱凱廸都講過佢自己而家喺東涌啦、元朗啦都搞呢啲嘢，咁天水圍啦，咁但係佢都有講過話其他地方都最好搞下，咁變咗好似18區都有呢啲咁嘢，其實18區都有領事㗎啦，係咪先？咁有冇大家有個溝通咁譬如 focus 領展先啦，咁大家都搞下，咁變咗我哋呢啲泛民組織又好，雨傘組織又好，起碼俾市民知道啊！我哋而家講緊呢啲議題，就算佢唔參與都好，起碼 CCTVB 都播下新聞，又出嚟搞領展啊！咁呢度又搞，嗰度又搞咁有冇咁嘅諗法？咁而且做呢樣嘢咧，就好似頭先講，可以團結到力量嚇，同埋可以 keep 到大家黨與黨之間嗰種關係啦，同埋雨傘組織而家都好散咯，真係你有你做，我有我做，其實都可以 keep 到咁嘅聯繫咯。咁你哋有冇咁真真正正咁落實去做過？咁就我好想咯。係知道。其實咧你之前睇過，我哋都有唔少嘅團體啦。唔係嗰次上去領展嗰度咧，唔係淨係得社民連嘅，咁就好多團體一紮到去嘅。咁就所以其實呢一啲咁樣嘅議題咧，我覺得係即係對我嚟講係絕對冇問題嘅，同任何人一齊都得。譬如我同阿迪去搞高鐵啊，咁啊或者阿迪又同工黨去一齊倒泥頭啊，
啊，又或者係我同其他民主派去搞呢一個領展啊，我同小麗老師上次去，即係上個禮拜又去黃大仙去做小販啊政策咁樣，即係呢啲嘢對我嚟講各種各樣我都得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大家都要幫下手，就係、因為我始終我覺得政治嗰個嘅爭拗，一個政制嗰個爭拗咧，暫時係告一段落，你冇辦法去同佢有任何去爭持嘅。你嗌梁振英下台咧，你係大家即係民心，只係一個意見嘅表達。但係咧，你係要做到實質，話你要透過再鼓動抗命個風潮咧，事實上係有啲難嘅。但係關於其他嘅民生基礎嘅嘢咧，我哋係可以試下做，而且我有信心係得嘅。咁譬如我鼓勵大家6月19號，咁全民退休保障個遊行嘅，咁我相信大家有機會嘅，同埋都有機會去嘅。咁希望大家都幫下手，一齊 call 行馬。我哋多啲人，咁我哋呢度咪一個凝聚到一個團結嘅力量咯。雖然我哋大家知，譬如你老實講，有時候係唔同嘅黨派，我都必須要強調就係喺個比例代表制之下咧，即係有好有壞嘅。好咧就係俾到一個民主派咁大嘅，即係一個陣營裏邊咧，有唔同光譜色彩嘅人可以喺個議會，即係個議會嘅平台發聲。唔好咧就係咧。始終咧，佢都係會大家，即係要有個即係競合啊競合個問題，唔知幾時競爭大，幾時合作大。咁所以即係對於我個人嚟講，我就好小心處理呢啲問題嘅。咁即係但係當然我都係會即係同你哋一齊。如果大家話想做嘅，做咩我都冇所謂嘅。我始終覺得對我個人嚟講咧，就係喺即係嗰個嘅政策利益、公共利益係第一優先嘅。之後咧，你話個選舉利益唔係唔重要嘅，對我哋嚟講都係重要嘅，因為你冇嗰個選舉利益，你係冇嗰個選舉宣傳平台嘅。不過嗰個我個人嚟講咧，我係會排後少少。咁即係都再重申一次，希望大家努力嘅。但係我再希望回應翻少少啱啱呢位先生提到嗰個問題，就係唔好睇小比例代表制對大家嗰個選舉利益分配嘅禍害。因為如果譬如好簡單，你見唔見到當然都會有大家去爭拗嘅情況出現嘅。譬如區議會選舉，你見唔見到民主派鬧得好緊要啊？會唔會啊？唔會啦，通常我哋都係俾通常都係單一抽一㗎嘛。係個別有一啲區咧係會大家叫做攬炒嘅、鬧交嘅。但係喺整體上啊，大部分嘅區域嚟講都係一抽一㗎嘛，啱唔啱啊？咁梗係成個民主派話：我而家揼你呢一個保皇黨，要嚼你咁樣，啱唔啱啊？所以啱啱傑哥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一點，就不過都我覺得唔算係叫執唔執政啦，而係一個真正俾我哋有機會去爭奪到嗰個嘅即係行政長官個權力嗰個問題。因為好簡單，一有譬如有個咁嘅高度嘅人，你睇緊蔡英文都係，佢哋冇第三勢力時代力量咩？但係你而家人哋好就好在，你哋時代力量冇同民進黨撞區咩？一樣有㗎，大家都鬧到阿媽都唔認得。但係起碼點解佢哋都係可以話我支持你，你支持我咧？喺其他區就係因為有蔡英文做頂啊嘛，佢個頂佢就係佢即係好似啱啱傑哥講就係共主個問題咯。當你一個咁高嗰個頂嘅時候，佢就可以即係你點分都好，佢都碾實佢。但係而家我哋冇辦法啊嘛，我哋冇一個咁樣嘅行政長官選舉嘅制度，我哋參與。即使話傑哥係參與過，何俊仁仁哥係參與過，但係嗰個我哋明知道係唔得㗎嘛。當然嗰陣時我哋仲要話傑哥話有冇搞錯啊？參加小圈子選舉係嘛？即係嗱，其實就係呢啲理念上嘅唔同咯。不過我自己覺得好簡單嘅啫，即係對我個人嚟講，呢個只係一個路線上嘅分歧，不至於話我要徹底要消滅佢嘅，亦都冇可能呢件事，係咪？咁但係喺其他嘅議題上，我絕對係願意，我哋三個一定係可以合作到啦。不過再講多最後一個重點咧，就係喺雨傘運動裏邊，其實真係長毛成日都同我講，長毛同我講佢話民主派真係一定要盡快成立一個聯合陣線。我諗阿毛都應該有同阿傑哥講。
咁但係始終咧，我哋即係點講好咧？嗱，其實你話你話政府分化我哋咪團結啲咪得咯？其實唔係嘅，你個分化嘅方式點樣咧？好簡單，激進派就一定覺得唔可以走嘅喺呢場運動，繼續堅持留喺度抗命係嘛？抗到底。咁溫和派嗰啲會點啊？喂唔得喎，街坊鬧啊！好多街坊話我哋阻住條街，俾人鬧到趴喺度啊！大佬，你一定要走㗎啦咁樣。咁呢個咪就係即係大家傾唔埋嘅地方啊，明白？咁走好唔走好咧？譬如話，而家要見林鄭啦，同林鄭談判啦。咁可能激進派就話唔得，見佢做咩啊？俾佢同佢做 show 啊！咁但係嗰啲溫和派唔係嘅，你見下佢，咁大家先有得傾㗎嘛，冇得唔完全唔退讓㗎喎咁樣。咁有時各方都有道理。咁你係有咩辦法咧？冇嘅，始終就係透過大家嘅磨合，同埋透過一啲嘅民主嘅機制要服嘅。但係我見唔到喺之前我哋建立有個四方平台會做到呢樣嘢。即係其實呢個就係我哋要檢討嘅情況。OK， 就係點解個四方平台會五方啦加埋唔 work 嘅？呢個一定要唔該啊！嗰啲阿傑哥又好或者其他嗰啲民主黨派都好啊，幫下手。要傾清楚檢討下點解革命唔 work，如果唔係，我哋以後都唔會有進步。我都想回應少少咯，即係其實譬如桂林日市或者用小販墟市去打領展，其實呢啲我哋一齊做緊嘅。即係朱凱廸無啦白事點會墟市打領展啫？咁我哋係背後有傾噶嘛。咁我個桂林日市阿明係有嚟噶嘛。即係呢啲小嘅嘢其實係可以合作嘅，都係做緊嘅。6月5號應該同一時間係有3個地方一齊用墟市打領展嘅當日咁啊。咁但係當然我哋會嘗試用我哋嘅努力去團結啦。咁但係我頭先同大家講過，其實有好多嘅分裂或者有好多嘅分化，有時係在所難免嘅。我亦都唔會迷信咧，係當我哋講議題嘅時候就能夠聚合，其實唔係嘅。當我哋講民主嘅時候能夠聚合，當我哋講議題嘅時候咧，就反而咧可能好分化嘅。譬如我問你，講真，如果有一日啊，你話你要標準工時50嘅，我一定同你反面。係細議題入邊，我哋先會反面噶嘛。你唔撐全民退保，我即刻即係斬殺你添，係嘛？即係所以咧，我唔會迷信，就係話喺一個議題，我哋講翻啲 down to earth 嘅議題、民生嘢，我哋就能夠聚合。唔係，呢啲先至係見真章嘅，呢啲先至係見到一個政治人物佢點解要從政嘅。啊！我撐民主，嗱民主背後係人民嚟㗎嘛。如果我哋唔去諗一層，大家都話自己撐民主㗎啦，咁我哋好容易聚合㗎。做 friend 啊，攞共同利益。去問，喂，你呢個議題你點？你呢個議題點？你先見到呢個人背後係為自己做明星，定係為咗市民、為咗社會嘅福祉啊嘛。咁而喺呢一度你就會有好多分化，係一個不能彌補的分化嚟嘅，係嘛？即係。你標準工時50，你知唔知而家香港嘅工時係全世界最長㗎？標準工時50，咪即係攞翻我哋而家嘅平均工時，即係全世界最長咯。使乜你爭取啊？你明唔明？即係呢啲係呢個理念、呢一個原則背後係價值觀上面嘅分裂，係做人從政嘅理念嘅分別。呢個就唔能夠磨合嘅，呢個唔能夠聚合嘅。民主你攞佢嚟講，我係咪都撐民主？其實呢個好容易，因為民主何其遙遠咧，對香港嚟講係嘛？咁所以希望大家明白，講到底背後個方法咧，唔係話我提民主或者我提民生，背後個方法就係我哋要去審視翻自己點解要從政或者去搞社運，背後個道德底線喺邊度？只有同一信念嘅人去堅持，慢慢我哋就能夠將嗰個力量去滾大，然後揾翻清楚我哋嘅同路人喺邊度咯。咁我唔嗌咁多時間。差唔多即係呢個問題第一翻我問咗先啊，因為我哋話突破困局啊嘛，我又留意到大家正話咧係好似咧就冇提一個其實好重要，大家好想知嘅會唔會即係話究竟換咗特首對我哋逃出困局會唔會有幫助？咁但係當然有人冇幫助啦，因為都係另一個689出嚟啫嘛先啦。咁但係你發覺政府嘅設計裏邊好奸謀一樣嘢就係、明明個立法會係循序漸進嘅，但係偏偏將立法會普選呢樣嘢咧係擺喺普選行政長官之後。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奸計，所以上次話，如果你哋放棄呢個佢哋制定嘅普選，其實即係話你哋放棄埋取消功能組別。嗱，因為個嗌價就你一直嗌緊取消功能組別啦。但係如果你唔俾佢普選特首咧，係永遠普選
全70席補選咧，呢樣嘢係唔會發生嘅。咁你點睇呢個？呢個會唔會即係逃出困局裏面最後一着咧？點樣去衝破嘅咧？係啦，你頭先提嘅問題咧，都係即係規範咗喺831嗰個框架裏邊啦。如果831嗰個係真係不可撼動，或者佢不願意去修訂、解釋乜都好啦，係冇得搞嘅喎。即係呢個我諗從你提問題嘅方法，我嘅方式我就覺得係咁啦。即係至於頭先較早時候講，即係話係咪我哋應該做啲有關民生嘅議題先咧？我相信咧一定係嘅，因為譬如你而家喺度大叫呢個重啟政改，但係上邊咧就話831不可撼動，咁啊咁我不如用啲精力嚟做下領展啊，搞下呢個全民退保啊，咁樣好過啊嘛，係咪？而且喺呢個過程之中，好似阿小麗老師咁講咧，喺個過程之中咧都係一種磨合互相去了解嘅過程嚟嘅。咁所以呢樣嘢咧，其實你可以放心，我覺得已經發生緊㗎啦。即係我亦都覺得咧，好多即係比較喺前線嘅民主黨派啦，或者個人咧，其實都睇到呢樣嘢啊。咁你嗌重啟政改，其實得個嗌字啫。如果佢唔撼動831，真係冇用啦。就我覺得咁啦，即係唔需要話因為林生頭先講嗰啲嘢係你冇答案咧，就好氣餒嘅。因為我哋冇氣餒嘅條件嘅。因為如果我哋氣餒嘅話咧，咁就香港玩完㗎啦，即係一定玩完。咁即係當然而家我哋繼續堅持都唔係一定唔玩完，不過即係起碼譬如我由97年行到而家，咁都叫做19年啦。咁就我相信我都係有啲角色喺度嘅喺呢19年。咁即係。因為近來有好多人已經開始要問我，又話要有咩感想啊，又要做訪問啊咁嘅嘢啦嚇，即係你又要嚟埋單啊幫我。咁我覺得咁嗱，即係我就唔係話做咗啲咩好宏圖偉略嘅嘢，話哇我整咗個大藍圖，大家跟住我行啦咁樣，我唔係咁嘅。但係我都係咧，即係啲嘢煮到埋嚟，咁咪食咯。即係如果我係做緊大律師公會主席嘅，咁你做23條，我咪走去立法會公聽會咯，嗰時候都唔係議員係嘛？咁我同你講溫水煮蛙咯，係嘛？咁你嗰啲學校請我去，我咪去講咯咁。咁後來做咗議員啦，咁做咗議員，咁啲人唔肯去選特首啦。咁我覺得如果選特首好緊要喎，因為如果俾佢自動當選，香港人冇辦法去真係自己感受得到有得選同冇得選，有得變冇得變，有政綱冇政綱嘅分別喎咁樣。咁我咪傻更更咁咪走去選啦，係咪？咁然後跟住咁推公投，咁又係咁係喎，覺得一池死水喎，即係去到嗰個2010，即係民主派需要一啲新嘅力量喎，咁咪整咗個美女與野獸嘅組合啦，係嘛？當時係咁寫㗎嘛啲報紙。咁然後跟住你諗下，去到譬如舊年今屆立法會第3年，咁我又即係時也命也做咗民主派嘅召集人，咁又面對一個政改，咁我覺得呢啲嘢咧，我成日想同大家講，即係用我自己嘅經歷啊，我走過嘅路嚟印證一下，唔係一定要有一套什麼宏圖偉略，咁你先去做啊！冇咧我就唔起步啦，咁即係咁我就而家未起步啦，係咪？咁但係咧有陣時你對於譬如我初點解會係從政咧，就係因為我對於香港嗰個法治我係有啲堅持啦。我亦都覺得如果香港冇咗法治咧，就同內地冇分別啦，任何城市都冇分別啦。我當然即係講得可能你會笑我都唔定啦，但係即係我初03年點解決定會從政咧？其實有一樣嘢嘅，
就係因為我係想做孫中山嘅同志啊，因為咧孫中山先生嗰個遺囑大家都記得㗎，係嘛？革命成功，同志仍需努力啊！咁我覺得一國兩制如果要成功，即係要撐得住，即係中山先生嗰種諗法先有機會實現啊嘛！即係佢如果你一國兩制都冇埋啦，咁你香港都冇咗啦，咁點可能再做火車頭？再去做一個催化劑，再去做一個試點，嚟到再推動呢一個孫中山嗰個諗法咧咁樣。咁我嗰個03年係咁樣喎，你可能覺得好幼稚啦，但即係我03年我係真係咁諗嘅。咁我而家都有咁諗法嘅喎，我都未放棄，雖然12年啦。咁所以咧，即係有陣時你有一個信念，你有一個理想，你仍然咧都係仲有少少赤子之心。咁你咪見嘢咪做嘢咯，就咁簡單啫嘛。即係你喺你嘅崗位上面，你可以做到嘅嘢，你咪做咯。你唔需要話隔離嗰個冇做，我又唔做啊，即係唔係咁啦嘛啊。咁但係加埋，有陣時歷史嘅即係機緣因緣際會、機緣巧合，你唔知幾時發生啊。咁大家守得住嘅咁咪有緣嘅咪見到咯。如果唔係嘅，咁啊，好似阿華叔嗰時，我03年去拗頭好冇選嗰時候問佢噶嘛，我成日都講噶呢句兩句嘢。咁佢話阿司徒先生就講啊嘛，佢話Alan 即係民主運動啦，即係成功未必在你，功成中有你咧就於願足矣啦。咁我12年咧，我嘅行事咧，我都係以此要求自己嘅。我亦都加多句啦，即係我覺得，如果多啲走在民主路上嘅朋友，都係去貫徹同埋去秉行呢一個嘅概念咧，其實我覺得我哋見到民主嘅一日係會近啲嘅嚇。咁但係唔可以咁講啦嚇，因為呢啲係好理想嘅嚇，即係大家主觀因素、客觀環境對於每個人都唔同啊。咁但係我即係作為一個總結啦，我即係只能夠希望即係大家都係用咁嘅方式嚟到行事做人啦。即係你咪堅持翻自己價值咯，堅持翻自己嘅理想咯，喺自己可以接觸嘅、可以做到嘅嘢嗰度做咯，見嘢做嘢咯。好。Cyrus 嘅問題係換咗特首係咪就見到出路？會唔會咧？死啦！我咁樣講好反動，我覺得真係要咧換咗個政制先見到出路嘅，又或者係最終立法會我哋爭取到多啲議席先有出路。即係我唔知我係咪好反動啦，我其實都好憎689嘅，但係689死咗，就算死咗都好，上場嘅邊個咧？我其實更加憎林鄭月娥嘅。係啊，我都係。係咪689咧？從來冇講過啲長者係蛀米大蟲，即係要年青人有長者唔公義，佢哋已經浪費米飯冇。但係林鄭同張建宗不斷講，去洗還手，令到而家啲青年人更加憎啲老年人。呢啲蛇蠍心腸嘅人，我覺得比689更加可恨。曾俊華。係啊，而家689高危，佢做乜嘢都入689數，佢咪立亂做咯，係即管做咯。你諗下最新嗰份財政預算，喺我哋醫療體系咁緊張嘅時候 cut 醫療 budget， 大家怪邊個？怪689啊嘛。呢啲人幾陰道係咪啊？為咗自己上位，就係攞公眾條命嚟教飛。全民退休保障嗰500億，明明本來就擺咗喺度嘅，而家 cut 鬼埋佢，我哋又入邊個數啊？入689同埋林鄭月娥數咯，佢係搞緊呢啲嘢嘛？匿喺人哋背後咁樣去害人嘅人，係咪可以挺得過？所以我覺得最重要嘅，的確係嗰個制度，而唔係個別嘅人。689係可行，但係林鄭同胡鬚曾係更可悲。嗰個換唔換梁振英咧，我覺得就有3步。第一步，你問我換梁振英係咪好，梗係好啦，契弟嚟㗎嘛呢個。咁第二樣就係、當然我都認同阿小麗講嗰個咧，就係、嗰個制度嘅問題啦。咁即係講嚟講去就係話我哋要普選啦咁樣，即係希望咧可以有得揀自己嘅行政長官咁樣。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其實多年嚟。即係我哋要爭取民主運動，一定都係咁樣講㗎啦。
第三步咧，我自己就覺得呢個都有人講過嘅，但係我自己都即係呢一個終其一生都要即係努力。我哋希望咧，大家即係都一齊去做嘅咧，就係、希望每一個人咧，我哋叫咩啊？有一個叫做即係比較學術啲嘅名叫充權，即係話咧每一個人咧都知道佢自己咧係有一啲乜嘢嘅權力喺佢手上邊嘅。咁當然即係權力呢樣嘢，大家要斟酌啊，邊度幾時有幾多，幾時有幾少。但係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淨係喺第2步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就係講咧就話，傑哥靠晒你啦，我俾一票你。好驚呢句嘢。係靠晒你啊，傑哥咪，或者可能調翻轉就同阿小麗講，小麗老師冇咗你唔得㗎，靠晒你啦咁樣。即係我自己覺得冇話邊個靠邊個，即係千祈都唔好話靠晒你啦，明話你後生啊成啊咁樣，千祈唔好咁講，唔該嚇。即係每一個人都應該有佢自己即係可以發揮到嘅力量，係嘛？只要大家一齊去堅持，同埋咧每一個個體唔係淨係提倡個人主義喎。而家咧我哋好即係尤其是係年青人咧，佢都好崇尚嗰種，我唔好話叫英雄主義啦，因為我唔係好想去話佢哋去搏出嚟，而係話嗰個人主義，即係話拆大台唔要集體。唔聽你嗰啲權威啊，嗰啲咩梁家傑企埋一邊，即係我覺得我哋既要知道個體自己嘅有權力之外，我哋都希望唔同嘅個體，我哋大家都可以互相去合作。咁我覺得嗰個抗爭力量先會大。既了解到我同傑哥，譬如我哋真係可能有差異嘅喎。譬如我話我哋喺邊度要拉布，一定要誓死㗎啦咁樣。咁可能佢哋有佢哋嘅考慮，佢哋話唔得咁樣，差異咯。但係會唔會因為咁樣，我會同佢當有好大嘅民主運動嚟嘅時候，叫佢死開啊？唔會㗎嘛，一樣話唔好啦，傑哥我哋要聯合陣線啊，要多啲嘅朋友喺埋一齊，我哋一齊爭取啦咁樣，一定係咁㗎係咪？咁所以即係無論我哋喺呢度，大家可能有各種多又少好嘅差異都好。當有一個大嘅民主運動嚟嘅時候，我哋都盡量，其實真係好老土，我覺得呢啲説話真係求同存異啊，咩團結就是力量啊呢啲，即係仲大老土都好。咁老土我哋都未做得到啊嘛。咁我希望大家喺嚟緊嘅日子，我哋即係講嚟講去就係講政制咧。就831呢個框架定咗之後咧，喺而家目前短時間要做整理我哋嘅即係嗰個嘅力量咧，就比較困難㗎啦。咁我覺得即係要整理我哋力量，第一就要做咗我哋自己嘅呢個長毛講㗎，檢討咗雨傘運動先，即係自己知道自己不足先，承認咗呢樣嘢先，唔怕嘅，承認咪承認咯。我哋知道不足，我咪繼續做得好啲咯。呢個第一，第二就係透過各樣嘅民生政策，再整合翻大家喺埋一齊。咁樣咧，我相信嚟緊呢一次嘅大運動咧，我覺得會有更紮實嘅根基去同政府去打。我哋一定會做得比之前雨傘運動更加好。希望大家努力食飯。邊人仲有個問題啊？仲有啊？問一問我。唔問問題啦。食飯。咁咧就市民大眾咧，即係我哋散下之民咧，習慣咗咧就聽政治人物吹雞嘅。咁我利申啦嚇，即係利益申報咧，就我又擁戴耀廷，又擁Natalie Hui，即係雷動計劃同埋聰明選民咧，我都積極參與。咁咧，我希望香港嘅散下之民咧，可以做得到嘅咧，就係我哋吹雞，就政治人物埋位。咁樣就天下太平。好，多謝大家，多謝。我哋影相嘛，你影係，我記得你個流程。係啊，記得。影相先食飯。係當然係啦。大家都唔想走住坐多陣講多樣嘢先。咁而家閂咗機先，因為我跟住以下來。